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Gobi 啊！今次嘅 video 咧就會係一個食譜嘅分享嚟嘅。咁每逢牛油果當造啊，又或者見到啲牛油果靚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好想整呢個 snack dip 嚟嘅。咁係啦，呢個係一個墨西哥嘅一個小食啦，佢叫 guacamole。咁如果大家 Google 揾呢個字嘅話咧，其實會揾到好多唔同類型嘅 guacamole 食譜嘅。咁今次介紹咧就係我中意食嘅 version。咁我哋睇下材料啦，材料就有芫茜啦、洋葱、有青檸、有番茄仔同埋有蒜頭，仲有3個牛油果嘅。咁我知有啲朋友唔中意食芫茜同埋洋葱嘅，咁大家可以自行拎走佢，一樣會咁好食嘅。另外調味咧就有呢3樣嘢。好啦，我哋開始整啦。首先咧，我哋要整咗個醬底先嘅。咩係醬底咧？就其實係個牛油果醬啦。咁啦，開牛油果咧，大家應該熟過我噶啦。咁我咧就用一個最 safe 嘅手法去開啲牛油果啦。咁首先沿住切一刀先啦。咁樣大概扭開咗咧。如果係靚嘅牛油果咧，其實就好容易掹開嘅。咁啦，嗱，有啲人咧就會叫你大力剁落去個核嗰度嘅。咁我就費事大家整傷自己，我都用翻啲最 safe 嘅方法喺側邊咧界鬆咗，然之後咧揾手掹佢出嚟。咁其實如果係熟嘅牛油果咧，應該好容易就可以掹到粒核出嚟噶啦。於是者咧，3粒牛油果都挖晒啲肉出嚟啦，我哋就可以整嗰個汁同埋調味咗個牛油果醬先嘅。咁青檸啦，你碌2碌咧，其實就會容易啲俾嗰啲汁咧就突然間擠嗰陣時容易啲擠佢出嚟。咁然之後我哋就開盤啦。隔咗啲核就擠晒成粒青檸嘅青檸汁落去啦。咁點解第一件事要落咗檸檬先呢？因為檸檬咧都可以幫助抗氧化啦，好似講嗰啲 skin care 咁樣。咁因為咧檸檬可以幫手抗氧化，令到啲牛油果咧唔會咁容易變啡啊。咁通常牛油果咧，如果擺喺室溫太耐咧，佢會變得深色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撈咗個青檸汁落去，係咁醃一醃佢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搣咗嗰個蒜頭。我呢度咧有1大粒嘅蒜頭嘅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切蓉啊，切碎細粒都 OK。跟住咧就掉埋落去一齊醃住先啦。跟住就嚟到調味嘅部分啦。調味咧，我哋就會簡單地用呢個鹽啦，同埋胡椒粉咧調咗少少味先。調完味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撈勻佢啦。咁呢一個步驟咧，就睇下大家中意食粗粒啲啦，定還是中意食幼滑啲啦。咁就因應翻大家中意嘅口感咧，就硬到佢大家合大家心意啦。我就中意咧比較大粒嘅，係啦。跟住我哋就切埋其他嘅配料啦。咁其實基本上咧，呢一個 guacamole 咧係唔使煮嘅，亦都唔需要用任何爐啊，基本上係用好多嘅新鮮嘅蔬菜咧，就已經整好噶啦。咁我哋嚟切咗個芫茜先啦。咁其實都唔使太過精準嘅，呢度大啲細啲其實都冇乜所謂，大家中意因應自己喜好就得噶啦。咁我就唔會話太細粒嘅，我都中意個醬咧口感多啲。跟住就切埋個洋葱啦，我哋會落晒成半個嘅洋葱咁多嘅。咁我首先就會切頭切尾啦，批咗嗰個即係外面嗰陣咧唔要。咁然之後咧就劏開一半，跟住就再切碎嘅。咁如果大家揾唔到紅色洋葱，其實白色洋葱都得嘅。只不過我覺得紅色洋葱稍稍就甜啲，同埋咧佢就冇白色洋葱咁辣。咁如果大家都係覺得紅色洋葱好辣嘅話咧，都可以切碎之後咧，就將呢啲碎碎咧就去浸一浸清水咧，其實都會減低咗嗰個辣度嘅。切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擺埋落去個醬入邊啦。好啦，差唔多整完噶啦，我哋切埋最後一個材料就係呢個番茄仔啦。咁有啲食譜咧就會叫你用大番茄嘅，咁我就中意用番茄仔，因為咧就甜啲，同埋佢冇咁多汁啊。通常大番茄咧都會好多水噶，咁所以我就中意用細嘅番茄仔多啲。切完咧就揼埋落去嗰個醬入邊，之後我哋就係簡單地撈一撈勻佢咧，基本上咧就差唔多整起啦。我哋仲爭最尾一個 step 嘅啫。
好，撈勻之後咧，就大概會變成咁嘅。咁最尾一個 step 咧，就係落埋呢一個辣嘅芝麻油，跟住就搞掂噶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呢個係我自己中意食嘅配方啦。咁如果大家喜歡嘅話咧，都可以試下整下嘅。咁當然呢個係 guacamole 咧，就需要配翻一個呢啲叫 nacho chips 咁粟米片啦。咁大家記住食嘅時候買一個原味 version， 唔好咁多調味料啦。咁如果大家喜歡呢個 video 嘅話咧，咁記得要俾個 like 我話俾我知啦，同埋記得去撳着嗰個鐘仔，咁我下次 upload 新片咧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噶啦。希望大家試下整，話我知好唔好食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差唔多啦，我哋下個禮拜3或者禮拜6再見啦，拜拜。